喂，真係打2000啊！屌落嚟嗰下，有多波啊！用佢咩話你？角，觸角，即係對住個頭忍得㗎，對住個頭。因為你要嗰啲 fashion sense 冇錯，要嘅 fashion sense。就算唔係 fashion sense 嘅話，快啲 sense 都得㗎，我哋 OK 㗎我。喂喂，嗰兩次啊！喂喂喂，我喐唔到啊！屌你唔好開個陰之平靜嗰擋先。哇！喺個車上俾人打咗落嚟咩？喺的士度，戇鳩。哇！哇！你沿途彈出車外喎你。乜撚啊！屌你做乜鳩啊！牙醫彈出車外。我裝翻啲有我資訊去，屌你媽喺隔離飲水算啦！我唔夠。你諗下你識唔識學呢份工？你諗下你識唔識學呢份工？喂，呢句係嘅，呢個。我唔係，我買嘅中鐵買咩啫？喂，佢冇咗 fashion sense 突然間搞錯。我真係要喺呢度 T pose 實會嚴重。係我係擺住咗，佢一樣嘢而家靈界穿梭緊我隻阿姨媽而家。